跟住呢一個就係近代嘅猴王紅長貴啦。佢喺峨眉山無意之中就識到一班馬騮，仲做起朋友上嚟，大家互相切磋武藝。紅長貴嘅猴棍玩得咁出色，都係全靠班馬騮所賜嘅。佢嘅一舉一動真係似足隻馬騮。你哋唔好以為詼諧啊，其實佢棍棍到肉，招招攞命嘅。隻隻馬騮都睇到眼定定，仲靜靜地話俾佢哋娘親知，嗰個人學晒我哋啲嘢喎。